嗱，頭先咧我咪打呢堆 code 咧，嗱我唔 run 啦，因為我要撈翻頭先 show 俾你睇嗰條片咧，我咪出唔到 Chinese 嘅。咁我發現用 pathlib 咧係快好多嘅。又 recap 一次啦，咁我就用 path，which is 你 download 呢個 script 嘅 template 嘅時候咧，已經有呢個 path 啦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係 save file 嘅時候用翻個 path。咁我個 path 究竟係包住啲乜嘢？就係我頭先 file dialog 嗰個 output file。咁即係換句話講，呢個 destination 嘅 file 叫佢做乜嘢啊 ？dot write text 即係咁樣啦 ，dot write text 啦，寫啲咩嘢落去咧？就係寫 input text 呢度。input text 喺 element 8裏面嗰個 text box 啦 ，whatever 嘅嘢你 review 完之後咧，因為佢係一句一句嘅字幕嚟噶嘛，咁你就攞第一個 space 去到 end 咯。攞完之後咧 ，make sure 你 encoding 係要 set 做 UTF-8，in case 係中文啊或者係非英文嘅東西啦，咁你就可以出到結果啦。咁我而家咧 Ctrl S save 咗佢啦。嗱，其實我可以掹走之前嗰啲噶啦 ，Ctrl S 啦 ，Ctrl F5 run 一次，開一個中文檔先。咁我咪應該用呢個 /W 咧去到做 pattern 啊 ，Open。咁我就開一個中文嘅 traditional Chinese text example 啦。咁當呢個係我篇文咁樣啦 ，convert text 見到每一個標點符號，譬如 comma 掹咗標點符號，然之後去下一行啊，句子1之後就去句子2啦，如此類推啦。因為我其實唔需要標點符號噶嘛 ，save to a file， 擺翻我隻 F drive 嗰隻手指啦，我 save 一個 C output 咁樣啦。嗱，你見到其實冇 error， 應該就 OK 噶啦。Windows E 開翻個 file， 睇下我有冇啦。啲 output 就將我原本個 paragraph 變成一句一句，然之後將呢句 save to 一個 file 變咗咁樣。咁呢個就係中文咯。咁其實英文又一模一樣嘅啫。Open， 咁我求其開一個 English 嘅 text example 啦。嗱，我掹咗個 output 先，即係以示公允啦，係咪？呢個 English example， 咁英文段落其實我就會用翻英文嗰個標點符號啦。Convert text 變咗咁樣啦 ，save as 一個 file， 咁我擺翻喺手指啦，求其啦，我叫佢做 E output 啦，咩名 up to 你啦 ，save 啦，應該都 OK 嘅 ，E output 嘅，呢度，E output 咯，嗱你原本 open file 嘅時候就你個 paragraph 啦，跟住撳 convert text 之後咧，就會根據你標點符號。刪咗標點符號，變成一行一行嘅字幕啦。Save to a file 嘅時候，佢就會根據你嗰個 convert text 個結果咧，變翻做一個字幕嘅 file 啦。OK， 我哋寫 code 就搞掂噶啦。咁下一條片咧就 optional 嘅 ，which is 我哋將我哋寫完嘅呢個 whatever.py Python 嘅 file 咧，變成一個 window 裏面 run 到嘅 program 啦。OK。